啲人叫做 Pastor Derek 啦。咁我其實咧喺呢一度咧係本身一間教會牧恩浸信會。咁喺3年前咧，我有一個好清晰喺上帝嘅 calling 領受咧，就係我要將呢度咧去活化更新，令到呢個空間咧更加活出主嘅大使命。所以咧喺3年嘅籌劃裏邊咧，喺上年2024年咧，我就將佢打爛晒，然後將成個教會嘅空間咧1/3做一個 mini cafe， 另外2/3咧就做一個共享空間。其實咧我自己本身咧係一個社工嘅背景啦，所以咧我對於教會 connect 個社區咧係有一個好強嘅信念。所以咧其實社區裏邊有咩嘅人咧，我哋就服侍佢哋噶啦。所以咧我唔一定係要做一啲好貧窮嘅人，但係呢個區裏邊咧確實有一啲好有需要嘅人係需要我哋服侍嘅。同時咧，亦都呢個區不斷地變化咧，有好多好似中產嘅人咧都進駐呢個區。咁我相信呢一啲咧都係我哋未來咧會 target 嘅人。有啊，其實真係好多好多。不過咧你見我今日個裝扮咧，就係我本身真係一個徹頭徹尾嘅 pastor 咧，一個傳道人咧，一個牧師啦。但係咧，其實我而家又多咗個身份啦，一個餐廳嘅一個負責人啦。咁忙嘅時候咧，我都會走入去去幫手煮嘢洗嘢咁樣。我覺得最令我感動咧，就係喺呢個理念嘅架構裏邊咧，其實有好多我哋嘅一路關心咗好幾年嘅街坊咧，喺而家呢個轉變底下咧，成為咗我哋好多嘅同行同埋幫助者。例如咧，喺個餐廳裏邊咧，我哋會請佢哋咧去幫我哋整甜品，然後去 serve 啲客人啦，亦都會幫我哋咧去煮下嘢食甚至乎做一啲清潔嘅工作咁呢啲咧，我哋當然都會有俾翻一啲嘅即係人工佢哋啦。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係佢哋好似同我哋喺一齊同行緊，一齊同工緊。其實咧，我覺得半年咧呢度發生嘅事情咧，我可以用被動式嚟嘅形容啦，就係原來咧上帝透過好多人俾我喺呢度認識到啦，有啲我嘅朋友介紹好多人俾我認識啦，我彷彿咧喺度發現或者揾到好多咧理念嘅同行者。所以咧，我好希望咧，我都期盼咧，喺嚟緊嘅日子咧，有更多嘅理念同行者咧，同我喺呢個理念底下咧，一齊去活化呢個空間啦，一齊去使用呢個空間啦。呢個係一個好有趣，亦都係好 amazing 嘅嘢。其實咧好得意嘅，我嚟到呢間教會咧好幾年啦。咁其實時勢係咪做英雄咧？有啲人話咧，點解你會去將一間教會咧大反轉㗎？咁我就想話呢幾年咧發生咩事咧？19年有政情啦，跟住20年有疫情啦。呢幾年咧令到我咧迫使自己咧點樣去諗教會走前嘅方向。所以咧，當一間傳統嘅教會咧要去繼續面對香港嘅挑戰咧，其實我就喺上帝面前領受咗，我要用一間餐廳去接觸個社區。教會咧應該有信仰嘅人走入嚟，但係冇信仰嘅人，佢點樣容易走入嚟咧？呢間餐廳人咧係衣食住行係最基本嘅，但係食咧就係我其中一個諗，要吸引佢哋走入教會。呢間餐廳咧係真係好社企嘅形式，因為我哋咧係好想做營商宣教啦，所以喺呢度發生嘅嘢咧，好想咧喺信仰裏邊咧同接觸嘅人咧可以有分享、有交流啦。所以我哋梗係好歡迎好多弟兄姊妹咧帶你嘅未信嘅朋友咧嚟到呢一度，或者租借或者同我哋合作享用呢個共享空間，亦都可以咧喺餐廳裏邊食下嘢、傾下偈，我哋有好多生命嘅交流。咁呢個咧都係我哋咧做呢個嘅地方嘅其中一個理念咯。
哦，咁你梗係可以咧嚟我哋嘅Facebook 啦、IG 啦，同埋教會嘅共享空間嘅網頁啦，都可以揾到我哋嘅。